啊！我等呢個機會好耐啊！我又心諗咧，就係攞咗你嘅山，幫佢辭職，好似便宜咗氣添啊！我仲覺得點樣啊？咩啊？咩？你講仲要幫佢攞埋辭職信俾你簽，你咁樣辭職便宜咗氣添嘛？當初門鳩時啊，雲水摩爾走隔離，媽閪！依家你話走啊走啊，一上嚟仲好無人歡迎，我玩大你。總之呢個人咧，我氣到邊度，見到佢咧，我就大聲屌咗嘅，唔信就嚟打鳩我，叫佢有本事。我咪俾你走投無路啊！依家係你自己唔愛面走上嚟俾我屌啫嘛，佢自己唔通諗唔到話你幫我唔啱嘅響間公司上嚟，你唔俾我屌啊？好正常噶嘛，我梗屌佢啊嘛。你冇諗到呢樣嘢啊？講俾你聽，真係佢除咗你聽咗做愛上嚟咧，你自己自取其辱啊！你唔講俾你聽，而家你又講難做啊！我屌鳩你，講埋俾你聽。講俾你聽咩啊？但係冇上嚟。咁我或者你氣一定，或者你唔使講啦，嘥氣嘅氣好啦，外面㗎啦。你幫你講氣省幫你撐到行。驚咩啊？咩咩？係咯，所以我唔愛講咩，佢可以上去辭職。人哋都幫你行鋪開條靚路，佢可以自己上去啊，咪你自己上去咯，咁咯。我行上去我理佢啊！我一見到佢，我擺喺個組裝坐喺我邊度同你講，我一見到佢我就屌啊！但係唔使你俾我知啊，只要有賽車行到去我邊度。係啊。啱啱我擺一多人面前，我就屌啊！我冇屌佢啊！我直頭就屌鳩你老千啊！仲有啊 ，UOA 我直頭屈鳩你添啊！我係接觸 UOA 嘅嘢咩？我直頭屈鳩你，UOA 食錢虧空公款咗啊！我冇屌喎。你根本屈唔到喎。咩啊？你幫屈佢。你屈唔到？唔係屈唔到啊！你好。我唔係屈你，我唔使虧空公款，我同我媽臭閪你，你喺度呃鳩我喺度做工，你又使 UOA 做工，你咩居心喎？你收你風啲。我睇你點撈，睇你有幾，睇你有。